大家好，好耐冇見啊！我係下巴 Magic Studio 嘅 James，咁好開心啦！我哋嚟緊咧10週年咧就會搞一個魔術嘅市集，咁咧我會喺呢一度咧同大家咧話俾大家聽，我哋會有啲咩喎？我哋入場咧只需要10蚊，你就會可以獲得3樣嘢。究竟係邊3樣嘢咧？第一樣啦，就係我哋下巴 Magic Studio 嘅一個購物袋啦。咁就可以咧俾你嚟到我哋嘅市集買你想買嘅嘢，然之後可以擺喺個袋入邊。咁除咗個袋之外啦，咁仲有第二樣咧就係 V2 Magic 去贊助嘅魔術道具一份。咁除咗而家我手上拎住呢個呢個著啦，咁咧仲有其他唔同類型嘅，咁有就隨機送啦。咁仲有咧就係咧我哋 Billy 咧。就贊助嘅 DVD 嘅教學碟，係啦，咁每一代咧都會有 DVD 教學碟，所以咧你只要俾10蚊嚟入場嘅時候，你就會獲得呢3樣嘢㗎啦。咁咧除此之外啦，我哋咧仲有7個嘅攤位，7個嘅展銷商，咁而家會同大家介紹。咁咧，我哋原來7個嘅展銷商咧，有不同嘅產品、不同嘅道具咧去賣喎。咁所以咧，你當日嚟到嘅時候，不論你新手啦，或者魔術師啦，或者魔術愛好者啦，總會有一樣咧好適合你哋嘅。咁喺一度咧，希望咧當日8月29號可以見到你哋嘅出現。多謝各位。